歡迎大家翻嚟圍爐時政節目，我係大家嘅嘉賓主持林哲玄，喺我身邊繼續有醫管局嘅行政總裁李夏茵醫生。咁嗱呢一節咧，我就想問一問咧一啲關於人力嘅問題。我早兩日咧先至同個麻醉科醫生傾開偈，呢個麻醉科醫生同我講咧，佢話我出年咧個 locum 咧完約咧就好似冇得再續啦，咁我都冇得再做醫管局啦。咁你咪做私家咯。咁原來佢係好習慣咧，大部分工作咧其實就係喺屋企啦，照顧小朋友啦，跟住咧就翻醫管局去幫手，剩翻咗嘅時間咧就會接啲 case 喺外邊做私家。咁原來我發覺有一批醫生咧，佢好有心嘅，咁但係咧而家似乎咧請 locum 醫生嗰處咧就真係好似少咗。咁想睇下係咪一個錢嘅問題啊？有咩原因？嗱，其實咧唔係一個錢嘅問題，而係一個我人手配置嘅問題。我現時咧其實就人手着實真係多咗啦，包括我哋外地翻嚟嘅醫生啦，以及我哋自己畢業嘅本地生啦。咁我哋着實請翻嚟嘅人手可以多咗，咁我足夠嘅人手嘅話咧，其實我就可能未必需要咁多嘅一啲 part time 或者 locum 嘅醫生啦。不過咁，我哋咧亦都成日都睇翻我哋自己成個 workforce 嘅啲個情況係點嘅，我哋都會見到咧某一啲嘅專科咧，其實佢個 expertise 即係話個專業性，可能佢個專科嘅資格嘅醫生咧都係相對少嘅。而且咧，我哋都發覺某一啲科目咧，其實後生嘅醫生係多啲，可能經驗少啲。咁我哋嗰啲情況咧，我哋都希望請翻啲有經驗嘅醫生翻嚟啦，或係長期服務又好，或者係 part time 都好。咁所以係個別嘅一啲專科嚟睇啦。咁以我理解，麻醉科仍然係好缺嘅。General 個情況就係睇翻每一個專科都唔同。係啦。係。咁醫生之外咧，就係護士啦，亦都有好多護士話俾我知，亦都係首先就係嗰啲退休重聘嗰啲咧，就冇啦，好多都唔再請啦。另外咧就係有啲又係做開 locum 啦，咁而家又話都冇啦，咁佢哋好想繼續做喎。醫管局係咪即係護士嘅 locum 真係請少咗，或者會唔會有新嘅計劃係點樣去請一啲同事翻嚟做嘢咧？其實我哋嘅護士人手咧，我哋仍然有需要嘅，咁所以咧我哋係想再請多啲嘅護士翻嚟嘅。不過有個問題咧，就係我哋發覺我哋護士嘅團隊咧都係非常之年輕嘅。我哋係想有啲資深或者啲經驗嘅護士翻嚟，可以幫我哋帶教，一齊做嘢，一齊帶教嘅。咁嗱，其實整體嚟講咧，着實醫管局嘅人手好似多咗啦。不過個經驗咧，個質咧，我哋係想提升少少嘅。咁所以我哋就會睇下究竟邊一科嘅護士或者邊一科嘅醫生，我需要多少少有經驗嘅同事。希望我哋藉住一啲 part time 或者直頭 full time 嘅同事，希望可以帶起個團隊。呢個係嚟緊要做嘅嘢嚟嘅。咁因為我哋而家嘅人手嘅配置係比較年輕嘅。頭先我哋講過啦，最好有師帶徒啦。咁我哋要揾多啲師傅咯。好啊。係啊。咁樣如果係 part time，即係而家講嘅兼職同之前嘅 locum 個安排上面有咩唔同咧？其實係喺嗰個人力嗰個合約方面有啲嘢唔同嘅。咁 part time 同埋 locum 咧，可能嗰個工資有啲分別嘅，同埋個合約成績、個合約嘅時候啊，個時數都有啲分別嘅，同埋即係換句話說，嗰個同事嘅 flexibility 有幾多自由度可以做埋私家嗰啲咧，可能嗰啲要傾嘅，咁所以係有分別嘅。即係會唔會話如果我係 part time，我就只會喺某個部門，就唔會轉部門啦？因為你話護士定醫生？護士先啦。護士就通常我係揀咗嗰個部門，就會喺嗰個部門，或者我需要，因為唔係個個部門都需要護士人手噶嘛。咁或者有一啲部門係需要啲特別嘅護士人手，即係譬如一啲細路仔嘅房。BB 房，我可能唔會俾一個冇做過仔房嘅護士去嗰度嘅，咁所以都係個別情況睇嘅。另外我想問下咧，喺2024年年底到啦，年中年底嘅時候咧，就有一個公立醫院系統管理檢討委員會啦。咁當時我都係成員之一啦。咁檢討完之後就俾咗30幾40個30日個建議啦。咁就然之後當時咧，李醫生你作為副局長嘅身份咧，就坐咗去改革委員會啦。咁而家又頂帽唔同，就不過應該都係繼續係一個改革委員會，咁所以我都想追功課啦。咁而家改革成點咧？其實咧呢個係一個延續嚟嘅，係可以講話係兩件事變成一個進化，變成一個改革嘅。當日咧David 你坐嗰個系統嗰個檢討委員會咧，其實就真係提供咗即
即係我建議咗31點，希望醫管局去跟隨嘅。咁當然有一啲咧係要長遠做嘅，譬如病人安全文化嗰陣時嗰啲建議係最主要係一個質素同埋安全嘅問題嚟嘅。咁我哋嗰陣時有啲建議咧就係大部分已經落實咗，有啲咧就係以後你都要做，你唔可能又停一日，因為醫管局存在嘅日子喺度咧，你都要繼續做嘅。譬如病人安全文化，譬如我哋嗰啲感言嘅文化 ，speak up culture 或者 just culture 啲公平文化，呢啲要繼續做。咁大致上嗰31個嘅建議咧，我哋都大部分落實咗，有啲係繼續做緊㗎啦。咁但係嗰個建議入邊，我哋睇完之後咧，可能有一啲最基本上嘅嘢，我哋都有一啲要改變，有啲要改革嘅。所以點解就引申咗一個改革委員會？咁嗰陣時政府嘅身份就坐入去啦。咁嗰個委員會入邊咧睇咗幾樣嘢嘅。第一樣嘢就當然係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有一啲成個機構嘅文化係話，如果你做得好嘅，我多啲讚賞；做得唔好嘅，又或者我係咪應該要有咩辦法令你做得好啲？又或者所謂嘅有一啲，我唔可以話叫 penalty 嘅，有啲你起碼要認知到你有啲咩做得唔好要改善啦。咁我哋仲喺一個草擬嘅階段，原因係乜嘢呢？我哋討論緊究竟呢個係個人化嘅成效績效表現啦，定還是係部門化，定還是係醫院化？我哋發覺咧，如果你真係想個醫療服務做得好嘅話咧，個人化可能係比較唔理想啊。譬如我淨係話呢個醫生佢做得好，我就讚佢啦，咁佢就會揀一啲你會讚我嘅做，而其實有啲唔會咁亮麗嘅嘢，佢就會唔做啦。咁所以我哋喺一個好大型嘅同事嘅諮詢之下咧，同時好擔心就係話你會唔會令到某啲人就好出位啦，有啲默默工作嘅人咧反而咧就係被忽略。咁我哋都覺得係有道理嘅。咁所以我哋而家睇緊咧就係可唔可以一個部門，甚至乎一間醫院或者一個聯網嘅績效去睇，咁如果我要做到呢個績效嘅話呢，即係我就要好清楚每個績效嘅指標係乜嘢啦。我哋唔想再話你可以做到幾多千個嘅門診覆診就叫做好，我哋確實想要一啲有質素嘅一啲指標嘅。譬如用糖尿講，我唔想再話你睇咗幾多個糖尿病人就好啦，你應該話到俾我聽，你有幾多糖尿嘅病人控制得個糖尿係好嘅。咁我哋想演化呢啲嘢，再加埋呢，我哋近日都做咗一個醫院認證計劃啦。醫院認證計劃入邊咧有好多呢啲質素嘅指標嘅，我哋而家就睇緊啲質素指標，可唔可以轉化成為一間醫院嘅績效指標？如果有嘅話咧，我就比較容易可以分得出好嘅部門或者好嘅醫院，一啲唔好嘅部門比較略遜嘅部門，佢需要咧做一啲 improvement， 做一啲精進啦。其實而家思路咧就做緊呢樣嘢。咁一直都做緊嘅，咁所以我哋希望嚟緊都可以落實多少少，尤其是我哋越嚟越多醫院做呢一個醫院認證嘅話咧，呢一個嘅績效指標更加緊要啦。最後一個問題就係總裁，你做咗都一段日子嘅總裁咯，挑戰好多嗱，我唔係一個好貪心嘅人嚟嘅，咁所以咧，我成日都覺得目標要清晰嘅，方向要定嘅。咁我心裏邊有我自己想做嘅嘢嘅，包括咧其實即係醫管局咁龐大啦，有好多嘅嘢可以精進嘅，咁呢啲要做啦。而醫管局將來發展嘅服務方向，我覺得要落實嘅。以往我哋傳統形式做嘅臨床服務咧，即係我哋讀書嘅時候臨床服務咧，可能喺我哋嗰個時代係好啱。不過去到而家以及將來咧，其實科技點可以擺入落另外嘅臨床服務，令到我臨床服務可以流轉得更快、更順同埋更到位咧？我覺得呢度可以再拿捏多少少嘅，同埋仲有係醫管局整個服務流程咧，我哋着實落墨好少嘅。而家係應該去一個時候，用一個好大嘅方向去睇下個流程點可以理順，而我可以慳到更多嘅效率出嚟，做得更多。呢個係我想做嘢。第三樣嘢就係我嘅承傳啦，即係醫管局雖然有10萬嘅員工，但係每一層都有佢嗰個窿窿，我哋想一層接一代接一代，點樣啲承傳落去呢？我覺得呢度係可以再落實做多啲嘅。咁當然啦，就係我唔會係一個終點，一定係行住個方向，目的就係我下手嘅時候可以行呢個方向嘅時候更加容易嘅啫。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個 ongoing，一定要盡量做嘅事情嚟嘅。咁最後一件事就係成個醫療系統嘅改革啦，呢個都唔係正醫管局嘅問題，係成個香港嘅問題。咁我都希望醫管局喺當中努力去參與，希望令到香港嘅醫療體系唔單止可以持續，同埋係好，同埋香港人係驕傲嘅。好，努力，我哋一齊努力，一齊努力。我睇到幾個 keywords 喺度，科技，利用科技甚至人工智能啦，嚟到去令到服務係更加順暢。
利用我哋良好嘅程序提升個效率，利用我哋一個承傳嘅文化去令到一代一代嘅醫護人員更加係知道要點去幫我哋嘅病人，更加有個理想。我哋要優化我哋嘅文化，去令到我哋有個有溫度、溫暖嘅機構文化出現。最後就係可以繼續改革，係嘛？係，我中文咁好嘅。多謝你，都係向你學習啦。好多謝大家。咁我哋今日嘅圍爐時政節目咧，就到呢度咧，我哋告一段落啦。希望下次再見，拜拜。